根據統計，香港樓平均只係得2.8米咁高，好多人都擔心屋企唔夠高裝風扇燈，又驚如果裝咗風扇燈之後會有好大嘅壓迫感。呢條片就會帶大家去睇下喺屋企裝咗風扇燈嘅效果係點。呢個位於東涌嘅兩房戶型單位，樓高大約2.5米。業主裝咗一把風扇燈，令客廳嘅整體空間感望落闊落咗唔少，一啲壓迫感都冇。想喺屋企裝風扇燈嘅朋友，不妨聽下以下嘅用家分享。其實咧揀風扇燈咧，最主要都有幾樣嘢考慮啦。第一就係功能上啦，咁希望佢夠即係亮啦，或者夠靜啦。咁亦都希望喺外觀上啦，可以幫到，即係譬如靚啲啦，睇落，因為始終屋企新裝修都唔想話一啲好傳統嘅燈啊。試用咗之後呢，我覺得真係同自己諗唔同嘅。咁第一樣嘢就係我見即係佢哋有安排咗有幾支杆呢，咁其實原來真係可以好短咯，即係個樓底變咗我睇落呢，而家都係覺得即係唔會話好局促啊，或者好壓迫啊咁樣，因為我哋用咗最短嗰支杆啦。咁譬如話有啲樓底高啲，亦都可以選用一啲更加長嘅杆啦。咁同埋喺功能上，我覺得都好特別啊！佢有正轉同埋逆轉呢。咁都如果正轉嘅話咧，會比較涼啲啦；逆轉嘅話咧，就可能可以帶到咧空氣，即係屋企嗰個空氣流通咯。咁譬如話有冬天咧，其實都可以用到，唔係話淨係夏天嘅時候先用到。業主揀選嘅呢一款 Sunshine 陽光 LED 智能風扇燈，功能齊全。更加備有3種色溫、6段風速、正反轉嘅設計，即使冬天亦都能夠開，1年4季都啱用。使用 DC 強力摩打，靜音無滋擾，滿足日常家庭嘅空間大小。更有多款燈罩可選，總有一款為你所愛。盡享4季舒適體驗，首選 Sunshine LED 智能風扇燈。